Hello， 你好。沙薑真係好獨特嘅香味。今次我運用去咗骨嘅雞髀扒嚟到去變出3種唔同嘅食法，希望你都鍾意。第一款係煎沙薑雞扒配蘑菇發邊豆生果椒。第二款係炒沙薑雞柳配露筍生果椒同洋葱。第三款係蒸藥膳沙薑雞，配料有雲耳金針、竹笙、淮山紅棗。呢一袋1公斤嘅去骨雞髀扒有11塊。咁我洗乾淨之後分開3份啦，有4塊留做雞扒。另外4塊呢就切1分為4呢就係蒸，另外有3塊攞嚟切絲。如果怕肥呢，就去咗啲雞皮啦，但係呢，其中1件呢，我會留雞皮㗎，因為有少少油脂呢係食得滋味好食啲。愛嚟蒸呢一份呢，就1件雞扒切成4塊。愛嚟炒呢一份呢，一樣啦，都係去咗2件雞皮，1件保留，然後切絲備用。沙薑其實係一味中藥，佢能夠行氣止痛、驅風除濕，尤其關節腫痛同埋風濕關節痛有明顯嘅輔助作用。佢獨特嘅香氣同埋辛辣嘅味道呢，能夠促進口水嘅分泌，增進食慾，起到健脾和胃嘅作用。好啦，將啲切得好幼細嘅沙薑粒放咗落個大玻璃兜裏邊，然後加各種嘅調味料，再加啲水，撈勻攪勻就可以落雞落去醃㗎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啲雞扒逐塊咁樣放落啲汁裏邊浸啦，等佢浸到平均之後，就放啲雞件落去側間左邊，咁樣撈好佢先。最後呢，又撥開啲雞扒，擺啲雞絲落去另外一邊。又將佢完全咁樣浸晒落啲汁裏邊，然後呢，就封好佢，放落雪櫃裏邊醃一晚呢，就更加入味，隨時攞出嚟用都好方便。好啦，啲雞已經醃好啦，我哋先嚟做第一款煎沙薑雞扒。切好蘑菇之後，將發邊豆淨係切咗去個頂嗰部少少就得㗎啦。然後呢，就切水果椒，將佢去咗啲核之後呢，就切絲備用。平底鑊落好少油，就雞皮向下。我雞扒呢係有留返啲皮，因為要煎呢，佢就會出油嘅。咁樣排好去煎，用中火嚟煎香2面，啲沙薑味呢好香啊，更加香。翻個蓋，慢火煮3分鐘先至熟透㗎。另一邊呢，我就同時煲滾咗1煲水啦，加少少油鹽糖。然後放啲發邊豆落去煮3分鐘，灼熟佢。豆好嫩，完全冇渣嘅，好好食。另外一邊啲雞扒已經夠鐘啦，煮熟啦，可以焗一陣先。打開蓋，反轉睇下先，哇，金黃色，好靚啊！用筷子篤落去，冇血水出，即係熟晒啦。跟住直接倒啲蘑菇落去頭先嗰個鑊嗰度啦，炒
再放埋啲水果椒一齊炒，大概係3-4分鐘就 OK。依家要準備返個芡汁先，等佢出嚟嘅效果結身啲啦，靚啲同埋好食啲。倒個芡汁落去啲蘑菇度，快手兜幾下就美味出鍋啦。第一款煎沙薑蘑菇雞扒，配菜好鮮豔奪目，色彩繽紛，沙薑嘅香味發揮到淋漓盡致，雞肉好嫩滑，香噴噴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做第二款嘅炒雞柳啦。配菜又營養又簡單，有蘆筍、生果椒、洋葱，當然唔少得雞柳啦。乾淨啲配菜之後，就處理蘆筍啦。咁樣一拍呢，就可以確保佢係最嫩嘅一部分，就係左手邊。右邊嗰個比較硬少少嘅頭可以留起，遲啲煲湯用。蘆筍斜切備用。生果椒切開之後，去咗個頂同埋啲核之後，再將佢切成角狀備用。將半個洋葱切薄片備用。所有嘅配菜已經準備就緒啦，而家平底鑊凍鑊，落少少油，跟住就可以將啲雞柳加落去，用中慢火炒到佢大約80%熟到啦，然後就可以落洋葱。係啦，跟住呢就加洋葱、蘆筍同埋水果椒放埋一齊去炒一陣。我設計呢個菜式嘅配搭，啲蔬菜都係好快熟嘅，所以呢唔需要太耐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大概炒佢3分鐘到啦，就全部熟晒㗎啦。哇！顏色鮮豔啊，好吸引，好開胃啊，好有食慾。好啦，依家嚟調校返一個芡汁，都係蠔油糖、粟粉水各少許，撈勻。攪勻個芡汁之後呢，就可以加落個配料嗰度啦，然後快手兜炒一陣就可以上碟㗎啦。第二款嘅炒雞柳已經完成啦。雞肉香滑入味，配菜搶眼新鮮好食，係咪好想食呢？我哋而家嚟準備第3款藥膳蒸雞啦。材料就有呢啲竹笙、金針雲耳、紅棗，仲有鮮淮山，當然唔少得嘅又係有雞件啦。將3樣乾身嘅材料竹笙、金針菇同埋雲耳浸一陣先，浸大概5分鐘，洗2次水就得㗎啦。
用水沖一沖啲紅棗，然後用鉸剪剪開啲肉，就剪走個核唔要噶啦。鮮淮山刨走咗啲皮之後，就斜切備用。嗰啲汁液可能會令到隻手痕嘅，如果你會敏感，記得要戴手套啊。除咗紅棗之外，將所有配菜咁樣加一羹豉油落去撈勻，等佢有個味道。撈好晒啲配菜之後呢，就攞個碟，將呢啲配菜放晒落個碟，放平喺個底呢一度，然後呢，再擺上一層雞，鋪好晒排靚靚之後，最後就放上紅棗喺個面啦。同時間呢，已經煲滾咗一煲水啦，而家呢，就隔滾水蒸10分鐘，先用中大火5分鐘，再轉細火5分鐘，咁啲雞就唔柴㗎，好滑㗎，好好食㗎。哇！咁快又夠鐘啦，啲雞已經煮熟啦，焗一陣就可以出爐啦，美味出鍋，香噴噴。哇！呢一碟藥膳蒸雞真係不能錯過，我啲女超中意食。你睇下佢嗰啲配料，全部吸飽晒嗰啲雞嘅鮮甜啦，紅棗嘅香甜啦，啲雞肉仲嫩滑多汁，好滋味無窮，特別香甜。你哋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請踴躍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下次我出新片你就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！多謝你，下次再見。